死啊！我哋冇錢開飯啊！我覺得兩個字就唔會死喎。你都唔起身啊？幾擋人嘅？好啦，你醒啦，起身啦。好啦，唔死你去。啊？喂 ，Amy， 咁早啊？係啊，今日瞓晏咗少少。3次啊！喂，你老公有冇試過同你1晚3次咁多啊？我嗰個咧，琴晚好鬼勁嘅，簡直黐咗線啊！食藥？等我問下你先。喂，嘉玲啊，你問你有冇食藥喎？黐線都落翻嚟啦，你落。獎嚟啊！喂 ，Amy 啊！咦，做乜鬼啫？我同你介紹我好勁好食藥啊！就係呢個啦。你同我邊個帶你嚟啊？你好似又咁早醒啊？你幾想玩啊？你做3次啦，你做3次啊？咦，我要說你走啊！哎呀，我哋已經約拍3張，話過唔 make love 嘅喎。咁就同我瞓，定休我好大力啊！我又唔係啲咩古老石山，冷實實個感覺啫嘛。你男人啊，衰到死㗎啦！以為談過愛之後咧，就可以已經佔有咗，好難啊！我咧就唔同啦，我咧會慢慢享受愛，然後咧揀定一個分一個禮拜咧7，一日咧3次嘅好爽咧。同其他男人咧，或者都可以嘅你。喂，合作啊？咁傻？邊啊？我對所有男人都係咁噶啦，知㗎。但係我認為咧，每一個人咧應該俾翻少少嘅空間自己，唔係咧到頭嚟乜鬼都輸晒，乜都冇噶啦嘛。但係對你啊，其實最優待嘅喎。衰你啲嘢。唔聽阿爸啦，咁佢唔聽我講，我同你講好唔好啊？嚇？喂，仲嬲啊？男人而家咁小氣，我同其他男人都係玩下啫嘛。你知㗎？如果我淨係同你一個男人咧，就心思思咁噶嘛。但係到目前為止，你知我淨係中意你一個啫嘛。我唔同你喎。咁又唔同法啊？就會盡快咧甩咗嚟啦。係咩？咁咧，覺得我日日心思思，冇啲安全感。有啲黐線嘅喎，我試下先好啊。上之後冇保時。邊個話玩低高高啊？得啫，有得玩咪玩下咯。Anna，Mary 啊，喺canteen等你啦，快啲啦！我夠鐘翻學啦。我知啊。邊個叫你俾我屌人哋啊？尋晚一煲成晚電話粥㗎啦，今朝打咗嚟。好啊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喺我大佬屋企啫嘛。我邊不似你大佬啊？得到錢咪得咯。我走啦，係咁啦。得到提水糕。你整咗我㗎。係咁啦，拜拜。記住食埋面啲早餐啊！拜拜。主要展望將會係聽日大致天晴同乾燥，室外溫度保持24度，濕度84%，唔好俾佢停啊！
呀，真係，仲塞車出邊。喂，唔該，兄弟，3杯餐啡。我嘅。哎呀，呢邊出面塞車啊嘛。乜路機就點啊？location 呢啲嘢有時真係，咦？你睇下我呢排出翻晒咁多，洗極都係咁樣嘅喎。但係，咦？睇你個樣都係我差唔多嘅陣勢嘅。你係我 friend，佢係我 friend，你係我 friend 喎，唔緊要。嗱，呢隻嘢係點樣呢度？嗱，公司新產品，特登私人整你用住先。我問你啊，路機就點啊？哎呀，呢啲嘢俾人咁啊撈嚟，費事講咗382636正。哎呀，打埋鹹濕電話你真係乜嘢啊！我真係想揾翻個女朋友㗎。OK，喂，呢隻啱你食，蘆薈食品，食咗1粒之後飽咗3-4個鐘，又唔會肥，係真又 fit 啊！你而家當我朋友當我客先，淨係掛住 sell 嘢俾我。喂，先生，我幾時會 sell 嘢收過你哋錢啊？我想聽咩好啊？做乜時候啊？你睇我新眼影，正好似金牌司儀咁啊！冇啲新嘢。嘿，啲嘢你顧前顧後，你睇下後邊嗰個稿有咩咁巴閉啊你啊？哇！真係喂大佬啊，你實俾抽豆嘅咁樣。使乜驚啊？呢樣我個字喺後邊，都我喺後邊嘛，人頭喺呢度。如果抄牌咁啊，問到我嘅話，你睇我咪得啦。真係你啱啦，嗱，我睇下邊個好啊？都係我攞呢啲咁嘅嘢啊！咁起得你啊！開會嘅原本嘅我話有機會派瑞士，算得知上一次嚟嗰個有睇嘅，記唔記得？點先？再唔講我走㗎啦。你問阿媽嘢啊？只不過咁我嗰度咪唔好，但係因為我媽你知幾廿歲人啊，好緊張間鋪嘅，佢